萬眾期待啊！終於到啦啊！又高又大。啊！一啲靚地方，搏殺佢，係啦，絕對有好貨啊！呢啲豪宅勝地，行出去就可以見到靚。有靚貨喺乾世堂喎，今日乾世堂係嘛？乾世堂啊！哇！呢啲好似唔係幾友善喎，呢啲水質啊，好似糞便咁喎，黃鏡鏡啊！呢邊咧就冇得抌出去嘅，係嘛？大家應該可以留意到啦。有冇見到啊？呢啲特登整蠱釣魚佬嘅，係啊，唔俾抌出去，攞咗幾條繩喺度，係嘛？係咯，所以咧就唯有擠睇住先嗰條繩整蠱下先係嘛？係啊，唔好喺度等乾。咁就啱先睇咗下嘅，呢邊嘅水質咧就唔係好友善啊，係啊，全部啲坑渠水啦，因為嗰度有兩個排污口嘅，係咪？所以都係唔好惹佢啦。你睇啲水幾渾濁，係嘛？嗰邊係啊，好多啲糞便排物，都係唔好惹佢啦，係啊，費事搞到啲細菌。咁咧過嗰邊呢度可以行過去。過返我哋啲爆拉嘅靚地方啦，水質靚啲地方釣，嗰度真係確實不電啊，唔多電啊！今日咧就不同往日嘅，係啊。因為好勁嗰日咧淋晒濕晒身，係嘛？今日咧就風和日麗，不過風和日麗都有啲唔好嘅處啦，係啊，唔好都有壞處嘅，就係爆晒睇到太陽係咪？都驚晒啦，係嘛？係咯，都係淋下雨係咪？未必都唔係一種好事嚟嘅。但係咁大太陽咧喺度爆晒成日咧，其實都幾辛苦嘅。呢啲禮拜呢啲賓豬喺度霸晒位噶啦，係咯。喂，嗰度爆拉，喂，爆拉，見到。喂，哇 ，OK，哎呀，好大條，哎呀，哎呀，都是爆拉就搶咩不過就唔係拉魚啊，拉到石頭石唔係石斑係咪？石 Q 多喺呢度港珠澳嗰邊都有啲人玩緊，係咯。好，唔講咁多，開波先。好。有呢啲啊，可能有得食。
唉，嚟到呢度都唔使講嘢啦，係啊，聽我哋啲賓姐係嘛喺度唱 K 啊，講嘢都聽唔到啦，係咪？啷啷響都差啲聽唔到啲啦。咁咧就開好乾係嘛，係啦，有老友喺度玩緊，啱先就有一口嘅。咁啊！依家停晒樓就冇料啦。對面石博都有人喎，係咯。人就唔多，睇下黃立倉嗰個位置有冇人先。喂，呢邊度都有人，啊呢度。哦，黃立倉嗰度都啱啱嚟咗個老友。見到佢啦，唉，船遮住咗添。哇嗱，啱啱到啊，對面啱啱到嗰個老友。屋仔冇人啊，屋仔冇人釣。泥鯭大師有幾個啊？對面啊，對面泥鯭大師又有。呢個橋墩呢度嚇冇人。呢個橋墩係啦，暫時冇人啦。南丫島煙槍，哇！南丫島煙槍嗰邊就睇唔到啦。呢個石板冇人，呢個燈塔呢度冇人。啊！呢啲大物軍，好。